家好，睇下27題呢一條關於 equation circle 啦，同埋 locus 兩課嘅。好，題目話有個圓形啦，俾咗圓方程你。咁跟住咧，AB 係個圓上面嘅兩點。嗱，我哋大概畫到啦。呢個咧其實係21。OK，AB 咧我哋諗到啦，應該係呢度。咁 AB 嘅 midpoint 啱啱好咧，就係20呢個位。咁即係呢個係 X 軸啦。OK，好啦，而家問嗰樣嘢咧，佢話有個軌跡，咁大家要記一記啦。如果佢俾個軌跡係 AP 二次加 BP 二次等於 AB 二次咧，其實就係一個90度嘅關係。咁 P 嗰點咧就永遠保持住一個直角。咁即係咩意思咧？就係其實出嚟嘅軌跡咧就係一個圓。我用藍色去包住佢啦，呢個圓用藍色去畫啦。咁以 AB 為直徑，咁當 AB 係直徑嘅時候咧，指出嚟就必定係直角，得唔得？大家應該有印象啦。如果學咗 locus 呢一課，好啦，咁點樣揾呢個 equation 咧？其實就係最重要揾到 AB 個兩點，AB 個兩點。好啦，頭先提過啦，其實我哋只要將呢條式代個 y 係零，代個 y 係零，就會出到 x 二次減 4x 加1等於0。咁你可以用 formula 01啦，或者你用quadratic formula 啦，咁會計到呢個 b 二次減 4ac 再 over 2a。OK，揾到 AB 嘅坐標咧，咁自然地大家可以揾到個半徑嘅長度，即係呢度 r。OK，咁然之後用 center radius method 咧，就會計到個半徑出嚟。OK，咁後面嗰啲大家試下做一做啦。最後揾到個半徑咧，就會寫到呢個二次加呢個二次等於 r 二次啦。呢個就係個圓方程嘅結構啦。好，咁代翻 r 落去化簡咧，就會做到 A 個答案。大家翻去試一試呢個做法啦。OK，咁中意條片嘅就 like 啦，同埋subscribe 我哋個 channel。